截至2024年6月，有超過131000人離開咗紐西蘭，創下歷史嘅新高。就業機會少，生活成本貴，工資增長慢，加埋天價嘅樓價，究竟移民新西蘭仲有冇吸引力？不如今日跟娜姐同阿里神一齊嚟討論一下。喂，你喺邊啊？人在冰室。大家好，我係阿里神，歡迎嚟到人在冰室。大家好，娜姐喺度。阿里神，今日你係咪有勁料要公布咁呢？係嘅，等我哋節目去到最尾嘅時候，我話你知。娜姐，我想問你呢，當年呢，你選擇移民去澳洲嘅時候啊，澳洲其實有啲咩咁吸引你呢？我之前去過讀書啦，咁就約略有個印象，咁但係後來我都返咗香港，咁跟住工作咗一段時間之後，突然間好想有一個 break，咁我就參加咗 working holiday，咁就走咗去澳洲啦。但係嗰陣時都唔係太知道澳洲咩情況嘅，就係咁啦。OK，咁即係你年輕嘅時候都想去遠少少，去有一個唔同嘅經歷咁樣去，冇錯，試下澳洲究竟係點樣呢？係咪咁樣？係啦，冇錯。咁都係嘅。咁要吸引呢啲年青人呢去呢一個嘅紐西蘭呢，或者澳洲呢，咁佢哋想要啲咩啫？通常都係話可能前途會好啲啦。咁啊又或者，但係你唔試過你唔知噶嘛，係咪？冇錯，咁啊娜姐就試咗啦。咁根據咧喺9月份咧 Al Jazeera 新聞嘅報道話咧，新西蘭呢一個年輕人頂唔住生活成本，流失呢一個嘅量咧係破紀錄嘅。咁咧紐西蘭咧人呢，因為對樓價同就業嘅市場咧就失望，咁咧正以呢一個前所未有嘅速度咧去揾呢一個嘅海外機會嚇。咁有個新聞咧提到有一個人啦，叫做 Jessica John，咁佢就28歲啊。咁佢咧，當佢正喺度準備緊幫佢老公去搞呢個生日 party 嘅時候啦，咁佢想派請帖，但係發現咗，咦，原來好多嘅親朋戚友咧，都好似唔見咗喎。原來咧佢哋都已經咧搬咗去另外一個國家，或者係已經離開咗紐西蘭啦。咁而佢自己咧亦都計劃咧去搬去倫敦咁樣樣喎。哇，一啲都唔出奇喎，係啊，呢啲數據咧真係非常之真實嘅。呢個根據新西蘭統計局嘅臨時數據啊，截至呢一個2024年6月，係131200人離開咗新西蘭。咁啊，創下呢個嘅歷史嘅新高啊！其中咧有82000人呢係呢一個紐西蘭公民，咁差唔多咧係疫情前咧離境嘅人數嘅2倍啊！咁接近40% 呢個離境者咧係介乎年齡18至到30歲嘅。冇辦法啦，咁生活成本高啦，就不斷咁樣已經係上升緊，搞到好多人咧嘅生活水平嘅生活壓力都好大啊！咁特別係Auckland 啦，同埋 Wellington 呢啲咁大型嘅城市咧，嗰啲移民嘅人咧都會覺得好難維持到好舒適同埋好安穩嘅生活水平咁樣樣喎。咁係㗎，咁我哋前嗰幾個 video 都有提及過。喂，你去 supermarket 買餸啊，咁你基本上所有嘢都 double，係咪先？咁啊買杯咖啡，原來咧呢一個嘅咖啡總會嘅manager 話，其實咧乜嘢合理嘅價錢買一杯咖啡係8蚊喎，咁你就可想而知，其實你係好難維持到咯，除非你揾好多，係咪？咁啊，仲有第二樣嘢就係呢一個就業機會有限。雖然咧有啲行業咧係有職位啦，但係好多移民咧呢一個嘅職業發展咧機會都係唔係咁多㗎。咁人工咧又唔夠高啦，又唔夠澳洲高啦，你唔使去比較得太遠，同澳洲比已經好難比啦。尤其係
再遠少少嘅國家，呢個美國啊或者加拿大呢，咁更加係比較遜色啦。令好多呢一個嘅技術移民嘅選擇呢，去咗其他地方揾更加好嘅機會嘅。咁紐西蘭嘅人工咧增長咧，亦都比其他發達嘅國家咧係慢嘅喎。咁對於啲移民嚟講咧，係難以達到呢個財務嘅穩定，同埋咧係提升呢個生活質素嘅噃。絕對贊成啊！咁人工又加得慢，咁樓價呢又咁高喎，咁其實點買樓啊？咁呢啲年輕人嚟到都係想有份好工可以買樓，係咪個個都係咁想咁樣噶？係咪啊，娜姐？個個都係咁樣想噶啦，年輕人係咪先？即係有樓就代表有呢一個嘅呢一個有地方踎啊！咁喺唔係就係咯，好 basic 嘅嘢嚟㗎。咁喺20年前呢，紐西蘭呢一個奧克蘭呢，平均嘅樓價咧都係40萬，係咪？咁而家咧，你冇100萬都唔好諗啦。咁啲 apartment 又或者平區咧，都有啲平啲嘅，不過你就要小心啲鄰居咯。咁如果你係盲中中咁唔知訂咧，你好容易咧就會上錯樓啊。係啊。咁以前就話即係一定要買樓啊咁樣樣啦。咁但係而家嚟講咧，如果係貴到咁咧，又好似冇乜咁嘅必要咯，係咪？咁雖然你話喂，咁你都要住㗎，大佬。你唔使住咩？咁你都要俾租噶嘛。但係如果佢係真係貴到咁，其實真係好難去令到你好想去買啊！即係有時，譬如我自己再去睇屋，我都話吓，咁細間都咁嘅價錢，真係好似好唔值咁樣樣咯。咁你又好似唔係好想買咯，會咁咪醒咯呢啲，因為有啲咧唔理㗎，即係都要夾硬買。嗱，冇利息嗰陣時有一段時間咧係零利息噶嘛，即係你唔需要冇 interest rate 啊，係個低度係好似冇咁樣噶嘛，咪嗰啲人咪撲到去走去買係咪？咁你都要繼續供首期嘛，係咪先？係啊，你有首期啫，但係你供咁點咧？係啊，幾廿年噶喎，一供就30，係咯，最少啦。即係你勁啲嘅咁，咪可以供短啲都得嘅。咁你萬一個浪咁冚埋嚟，好似而家個舊年 interest rate 去到幾多厘啊？6啊，係啊，6啊，差唔多，係啊。咁你點搞啊？你其實咧，嗰啲人買樓之前已經係計到盡晒，佢係啱啱好零 interest rate 走去買，佢係冇計過咧 interest rate 加會點樣，所以咪好多人咧咪掉翻出嚟咯，又要係啊，係啊，有人接先得噶。咁啊係咪先？一世做樓奴啊！係嘛？咁嗱，唔止喎。你以前咧儲埋啲錢，諗住夠錢夠首期咧就去買樓係咪？但係啲樓咧嗰啲價錢咧升得快過你儲錢嘅速度喎，變咗咧你係儲極都係買尾嘅。係啊，咁又通脹啊，紐西蘭係啊，咁唔怪得咁多人咧就選擇離開紐西蘭啦，係咪先？咁喺節目嘅尾聲呢度呢，咁阿里神有個好猛料嘅勁料咧，要同大家公布一下喎，好緊張啊！猛料，唔知有冇人有興趣啦？係啦，咁我哋之前呢，喺呢一個視頻呢，都有人提及，即係我都有提及過呢。我一家呢，都喜歡呢過呢一個嘅遊牧生活嘅。咁無論你嘅身處喺呢邊一個國家都好啦，你都係可以遙距工作啦。咁而家咧科技咧嘅即係佢發達咗咁多咧，咁比較容易啲去遙距工作咯。加上咧 social media 咧更加可以幫到你咧，同你咧嗰啲屋企啊朋友去 connect。咁感覺上咧其實仲好似隨時隨地可以同你朋友同屋企人傾到偈。冇以前咁難去 keep 住呢一個好嘅關係啦。咁另外咧，我哋發現咧，東南亞嘅生活咧嘅成本咧，比紐西蘭咧平好多啦。咁好多而家啲人諗住去移民咧，都會去考慮東南亞呢啲國家嘅。咁因為咧日常嘅開支比較 affordable 啦。如果你想買樓嘅話咧，頭先我所講嘅嗰集你儲起咗嘅首期啊，諗住喺紐西蘭買一間，其實咧呢一隻首期咧，你去到東南亞地方咧，你已經係可以成嚿錢擺落去買多一間噶啦。
咁咧價錢真係比較 affordable，咁生活壓力咧又少啲啦。咁嚟緊咧，阿里神咧都會咧比較一下咧，喺曼谷生活同埋奧克蘭嘅生活嘅對比嘅，係啦。哇，不得了啊！真係好緊張啊！係啊即係兩個截然不同嘅地方，我哋睇下阿里神咧會搞啲乜嘢嘅花神出嚟，好唔好？咁如果你哋冇錯中意我哋嘅廣播嘅話咧，咁就記得 CLSS 我哋，咁就 share 埋俾你嘅朋友。咁我哋下次見，拜拜。下一個 video 再見，拜拜。